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我哋整嘅就叫做大蝦海草牛油果沙律。咁呢一本係乜嘢嚟呢？嗱，呢本好緊要。咁係小弟以前嘅一本天書啦。咁啊咁啱係咁揾咧，終於都揾到出嚟啦。仲要係散晒。咁佢嘅歷史有幾悠久呢？真係唔使講嘅。睇個造型咧都有翻咁上下噶啦。咁啊點樣去見證呢？嗱，俾少少大家睇啊！14年嘅訂貨單啊，即係足足差唔多10年咧。呢本嘢喺邊度嚟呢？係跟一個師傅咧，係喺香港嘅著名5星級酒店出嚟啊，教我哋啲方啊。今次咧都會分享下其中一道方，可以令到呢啲蝦咧更加係好味嘅。嗱，咁啊希望咧大家用得着呢份食譜啦。咁我哋首先講咗呢一個沙律先。咁呢一款咧就係珊瑚草啦，叫做。咁我哋買嘅時候喺邊度買咧？喺啲雜貨鋪啊、海味鋪啊，你同佢講珊瑚草或者叫做海燕窩咧，都可以買到嘅。咁有睇我上一集就知噶啦。咁啊，點解今次會無啦啦用咧？亦都係因為多謝大家留言俾我啦，就同我講，喂，珊瑚草除咗煲湯啊之外咧，仲有啲咩煮法可以嘆到佢咧？因為如果有睇我上一集咧，就知道佢好有益、好有益噶啦。咁啊，所以如果想睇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咧，記得睇翻上一集啦。咁就唔賣關子，我哋先講下呢一個沙律嘅做法係點樣去處理呢一個海燕窩先。咁呢度大概有1大手嘅海燕窩，其實咧只需要放1兩落去浸嘅啫，已經可以發大概5倍左右啦。咁我哋咧點樣去處理浸法佢咧？我呢一款海燕窩咧就大概係浸咗個半鐘嘅啫，咁已經去到一個近乎係除咗呢啲蝦位有少少黃色之外咧，呢啲正常嚟講咧係未夠軟身啊，即係仲要浸嘅。咁其他呢啲咁透身、咁撩身嘅咧，就已經浸發完成咗噶啦。咁成個浸發嘅過程咧，我哋逢係見到啲白濁嘅水啊，聞到浸水有陣腥腥地嘅海洋味道咧，都係正常嘅。咁我哋得閒啊10分鐘到就要去過一過水一次。咁用翻普通自來水就 OK 噶啦。當我哋咧浸到去軟晒啦，大概係90%以上，你都覺得 OK 啦。咁點樣去繼續處理佢咧？我哋只需要用翻啲飲用水。咁去過翻去幾轉，咁啊 OK 食得噶啦。安全啲嚟講，你可以飛一飛水啊，3秒鐘即刻起翻急凍嘅。不過嚟講咧，就冇咗嗰個咁爽身、咁撩口嗰個口感啊。所以咧做沙律嘅話咧，我哋只需要用自來水浸到佢軟身啦，即係2-3個鐘頭，間中換水之後咧，用翻啲飲用水過翻佢，起碼都3次。咁啊，最好就過埋冰水，咁佢呢就更加上係爽身，咁已經食得噶啦。咁佢功效啊，或者係口感咧，都係非常之咁好嘅。如果大家想安全啲嘅話咧，一飛水佢就會慢慢溶晒噶啦。所以我唔建議飛水嘅。如果你想個沙律菜好睇好食嘅話 ，OK 嗱，咁我哋個海燕窩就講到嚟呢度。咁啊，大家記得用翻啲熟水，即係飲用水去過翻去幾轉，就已經準備好噶啦。好快，我哋學識咗點樣去處理呢啲生食用嘅珊瑚草之後呢，跟住我哋就要做呢個戲肉啦。咁其實呢，我哋整蝦嘅時候呢，我呢一個做法呢，其實係好多時候啲壽司鋪呢要嚟做熟蝦壽司嘅一個製作方法嚟嘅。咁啊，當然就要有翻咁上下功力呢，先會識呢啲工序啦。咁但係我自己咧都會去改咗一啲嘢，因為呢一個方法咧雖然係就要嚟做壽司蝦用，但係我哋呢次咧要嚟做沙律用，所以係有些少嘅唔同啦。咁我哋做沙律咧，首先我哋揀咗呢一啲係新鮮冰鮮嘅花竹蝦啦。咁你睇個樣咧，眼有神啊，呢啲全部都 OK 噶啦。咁啊，未必一定要做活口嘅，因為佢最緊要係新鮮香嘅，都 OK 做到嗰個花竹蝦個效果，就係個顏色要分明啦、靚仔，同埋食落去有蝦味啦、有鮮味，呢下先係最緊要啊嘛。咁如果我哋嚟做沙律蝦咧，咁我就會挑咗條腸先嘅。咁我就會喺啲第2、3節嗰度挑一條粗嘅黑腸，因為花竹蝦條腸咧都幾粗幾黑下嘅，特別係呢啲都算叫做大隻些少噶啦。嗱，咁我求其攞咗啲牙籤先，蝦膏就可以留翻，黑腸咧我哋就一定要挑走佢。咁我哋就揀翻一個第2節啊、第3節呢個噏位啦。咁啊，見到有啲黑色嘅位置就可以穿過去。睇下順唔順利。
咁樣摸到佢咧，你就可以好順利咁攞到出嚟啦。係啊，呢條腸最緊要。咁如果做壽司嚟講咧，呢一個咧就唔會喺呢一個步驟裏邊挑咗條黑腸噶啦，所以我哋做沙律就會有些少唔同啦。嚟到烚蝦嘅時候，嗱咁其實如果你整壽司蝦嘅話咧，呢個時候我哋係會打支籤落去，咁啊晾直佢咁樣樣，等到佢就好直身咁樣樣啦。但係如果我哋整沙律咧，呢個步驟又唔使啦，係啊，所以大家想睇整壽司蝦嘅，有機會就留言多啲俾我啦，有機會我拍俾大家睇。嗱，咁我哋咧首先啲水要夠滾啦，咁同埋咧個時間掌握好緊要啦。咁如果我哋出邊做，真係要做到好高、好有水準嘅話咧，呢個時候我哋烚嘅蝦咧係去到70%熟左右，咁就算噶啦。點解咧？因為留翻嗰30%咧，就要嚟喺個蝦前面整埋嗰30%。咁到你個蝦喺前面食嘅時候咧，就會保持住一個緊熟嘅狀態，就唔會話鞋口啊咁樣樣咯。嗱，咁我哋整到佢全熟。咁呢啲咁嘅 size 蝦，咁啊叫中蝦啦，一隻手板咁大隻啦。咁一般嚟講咧，就烚1分20至30秒左右嘅。嗱，咁啊水滾落去啦，咁啊同埋水滾翻起咧，先至去計數，去倒數佢1分30至1分20嘅。嗱，咁啊直接放落去啦。哇，好靚啊！即刻變色啊！嗱，咁我哋記得咧，逢係你想做得佢啱啱好緊熟啊，唔會話太鞋口啊，保持鮮味咧，隔離一定要重冰嘅冰水，令到佢可以即刻急凍冷卻，唔會話 overcook 嘅。咁啊，記住咧，全程都係用一個最大嘅火力咯，起碼叫滾嘅。咁去到見到有啲泡泡出嚟啦，已經可以開始計時噶啦。OK， 嗱，啱啱好1分半鐘，你就會見到佢咧，全部成隻蝦都紅晒噶啦。咁啊，即刻急凍啦！蝦仔烚好晒，就嚟到天書出場嘅時候啦。嗱，其實以前學師咧，我哋每個師傅翻工咧都會有一本白簿，咁啊慢慢累積，咁啊越嚟越厚咁噶啦。咁呢一本咧，起碼都 over 10年以上噶啦。咁有咩憑證咧？其實呢度有張單咧，就咁睇啊，已經係14年啦。咁呢張係咩單咧？我哋逢係做日本餐就會有一啲叫做飛機貨啦，咁都可以望下。嗱，仲喺度賣緊啲日系嘅魚啊、生蠔咁樣樣，咁其實都唔止呢個時間噶啦。嗱，咁我哋咧呢份方咧係一個好對我好好嘅師傅傳落嚟嘅。咁啊，以前呢啲方啊，直情係好似寶一樣啦，唔外傳啦。咁啊，大家一齊留有一手喺度扮下師傅咁樣樣嘅。其實呢一張方咧係啲大酒店嗰啲師傅教我點樣做嘢嗰陣時遺留落嚟嘅，咁希望大家咧都會有啲用啦。咁呢個叫壽司熟蝦啦。咁一般嚟講，我哋係大概中蝦嘅時間咧，就會去烚1分20秒啊到30秒到，視乎環境嘅。咁啊，去到近全熟噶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呢個叫浸蝦槽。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咧，你見到啊呢度已經滾好晒啲水啊、糖啊咁嘅嘢。咁其實令到隻蝦有一個天然嘅甜味調到出嚟咧，呢個真係好嘅方。而家食唔翻噶啦，真係啊！因為好多都已經 skip 咗呢啲步驟，可能你賣弄緊啲蝦又好新鮮啊，唔需要有任何嘢啊，即係食已經知佢啊好正、好鮮甜咁。但係其實我哋做多一個步驟咧，其實好簡單幾樣嘢，嗰隻蝦嘅味道咧就可以突顯到佢原材料嘅味道噶啦。咁好簡單嗱，其實我哋只需要白醋啦，嗱呢啲壽司用嘅白醋80克，即係叫穀物醋啊。咁啊砂糖啦30g，水咧就700毫升。煲滾咗佢之後，用晒所有嘢啦，要跟翻個次序，即係我哋要水滾起，再落糖，糖溶咗啦，我哋再落白醋，一滾熄火，咁啊放翻涼咗呢個汁之後咧，就將所有蝦搣晒殼佢，就浸20分鐘嘅。你見佢中間都滾起，聞到陣醋味揮發出嚟咧，就好即刻嚟嗱閂火咯喎！如果唔係佢陣醋味咧走咗又差好遠噶咯喎。嚟到剝蝦嘅時候，有啲乜嘢要注意？其實就好簡單啦，人人都識剝蝦噶啦。咁但係都溫馨提示啦，逢係我哋整啲生食用嘅，直接可以攞嚟食嘅呢個時候咧，反翻轉也好，換翻塊熟食，即係生食都可以冇問題嘅砧板啊，洗翻乾淨晒啲手啊，換翻條真正嘅乾淨毛巾先至好繼續做啦。係啊，洗晒手先做。咁啊，盡可能
保留翻晒嗰啲蝦頭啊、啲膏啊嗰啲喺裏邊啦。咁啊蝦頭咧嗱，你可以留翻要嚟去食啊又好乜都好嘅。咁你見佢咧未係凝固或者入咗水嘅，咁點解咧？佢唔係話真係去到好熟啦，咁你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咯。係啊，咁啊放心嘅。點先為之熟唔熟咧？其實你見佢個蝦嘅中間唔係透明，就已經係全熟噶啦。OK 嗱，最緊要佢而家係緊熟，我哋唔係想做生嘅嗱。咁同埋個蝦尾啦，有啲人咧會留翻個蝦尾嘅。咁同埋我哋壽司蝦咧會有啲特別啲嘅刀工嚟去做到佢整齊啲，但係我哋做沙律咧就唔需要呢啲嘢啦。OK 嗱，咁我哋就剝晒啲蝦佢咯喎。咁你會見到咧，我哋緊熟嘅蝦咧，其實嗰個節位係特別靚㗎。咁係因為好似係啲氨基酸啊啲唔同咗咧，所以烚得佢太過熟咧就唔係咁好嘅。OK 嗱，你見我烚得佢啱啱好係點樣樣咧？咁佢啲膏啊啲唔會話實晒硬晒嘅。緊凝固咁就為之好啦。嗱，你見啲色係咪好靚？咁啊，有機會記得想整壽司蝦嘅，得閒留言俾我。大家如果多人中意睇嘅，我都會去拍俾大家睇嘅。OK， 終於咧就等到啲糖醋水攤到涼晒啦。咁其實呢個時候咧，你可以輕輕點少少嚟試下。其實個味咧真係酸酸甜甜嘅啫，但係啱啱好剛柔並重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醃啲蝦啦。嗱，首先啲蝦咧就已經係印乾晒水啊咁，同埋我哋有一個少少嘅心機啦。咁啊，盡可能唔好將佢黐埋一齊，即係卡啦咁。最緊要唔好咁搭埋。點解咧？因為驚啲糖醋水咧就浸唔到佢咁樣嘅啫。嗱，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浸落去。咁啊，用幾多浸幾多啦。剩翻嗰啲糖醋水咧，如果你有多嘅，咪分翻開佢，下次用咯。OK， 嗱，咁啊浸住佢咯。咁我哋就擺翻喺個雪櫃度浸佢20分鐘，咁就可以起得隔翻水備用噶啦。咁我哋就搞埋啲牛油果先啦。終於嚟到最後一樣咧，就係處理牛油果啦。咁其實我都知道咧，好多網友啊，或者甚至乎以前我哋學師咧，都好驚見到呢個牛油果嘅。咁點解咧？因為好多人都知道啦，好難揀得佢啱，有時候熟過頭，有時候生過頭。咁其實我哋點樣揀咧？一般嚟講，揀個顏色先啦。越係綠嘅，正常嚟講就係越係生啦。揸落去咧都好實淨，好實淨嘅。咁呢啲咧有排先至食得到佢嘅，因為你唔熟就唔好食啦。咁呢4隻差唔多顏色喎，咁點樣揀咧？其實我自己咧就成日都對住牛油果嘅，又係因為都係嗰行嘅問題啦。想用一個就抌緊2個，都有啲咁嘅機會，所以我覺得牛油果咧真係講手神嘅。嗱，咁譬如呢4個咁啦，我哋即刻就揀。我哋揀親牛油果咧，圍圈咁去撳一撳佢。咁你見到佢撳唔入嘅，咁即係佢仲係爭啲，因為佢未夠熟。咁啊試第2個，咦？呢個一摸上去已經知有料嚟啦。輕微嘅射身，咁一個位熟又未必全度熟嘅，咁我哋就探測下佢啦。呢啲位咧隨時係爛添啊，隨時熟。咁啊搏一搏呢一隻啦嚇，咁啊示範一次點樣去整牛油果俾大家睇。因為咧，如果你太過生好硬淨嘅話咧，大家都好難處理牛油果嘅。係啊，我都清楚明白嘅。所以我自己返工做嘢咧都好怕掂到牛油果，一嚟抌多過食嘅。OK， 嗱，你唔好睇佢樣，好似全部都熟透咁樣樣，其實全部咧都爭少少㗎。你睇我撳入去咁滯，唔同頭先嗰隻嘅。OK， 嗱，所以我哋揀牛油果，一揀色水，二揀手感啦，圍住佢。嗱，咁啊即刻示範下呢一隻，睇下會唔會過熟，睇下我哋好唔好彩咯喎。咁開牛油果，好多網友啊、家庭主婦咧，隨時揾個刨嚟刨嘅，咁啊好跣手啦咁樣樣。咁我哋行內咧，一般都會揾翻把刀嚟去改佢啦。咁啊喺個中間位啦，咁啊推一推把刀入去，咁啊界開咗個縫，入咗去之後咧，我又揸住呢邊轉一個圈。咁呢個時候小心啲，因為牛油果如果你揀得唔好，有時生個頭熟個頭，隨時會跣走嘅。咁啊側邊咁樣去圍住一個圈咧，打個圈。嗱，你見佢鬆開咗嘅，扭一扭。嗱，咁啊拆禮物咁咯，咁你咪唔使刨皮刨得咁辛苦咯。嗱，咁之後咧，如果你個果咧好熟嘅，一撳落去佢會走出嚟。如果佢係啱好緊熟咧，嗱呢啲係叫差唔多就係熟到爛嗰隻嚟㗎。如果佢真係好啱啱好嘅，咁我哋就會咁去撳一撳佢，咁啊成個定咧都可以褪到出嚟。
咁呢啲咧，你中意用手剝又得，就咁徒手搣佢出嚟又得，用隻匙羹去刮佢出嚟都得嘅。咁我自己啦，見到呢個狀態咁咧，我會選擇咧就切開一刀先嘅。咁好似當佢切橙咁切咯。所以牛油果好蝦人㗎，有時我哋做一啲叫卷啊啲咧仲難。你睇下佢咁樣有啲爛嘅。咁如果我哋好似橙咁去批咗出嚟，就變成咁咯。咁如果我哋攞隻匙羹一刮咧，就可以連埋呢啲刮佢出嚟。所以選購牛油果咧都係好重要啦，甚至乎你可以用把刀咁去刮佢嘅。不過咧就因為佢太過熟，就會去到呢個輕輕爛開嗰個狀態啦。嗱，咁我哋順手切埋佢啦。切呢啲牛油果，寧願大，都唔好話切得太細粒，因為切得太細粒嘅話咧，揾隻筷子咧就比較難夾得起佢。牛油果熟過籠，切好晒咧，就會比較冇咗一個硬身啊，比較冇咁靚咯。都 OK 食得嘅，不過就好似食落去冇咗個硬硬地嘅口感。另一樣嘢咧，逢係牛油果其實真係參半嘅，有啲人好抗拒牛油果個味嘅。咁我就嘗試過對住好多細路仔啊，或者係有啲好唔中意食嘅人俾佢食啦。咁其實最主要咧係好簡單啊，蛋黃醬。咁啊，叫美乃滋啊，或者普通嘅沙律醬，我哋輕輕咧包翻少少落去。咁食咗落去會點樣樣咧？其實真係好食好多。同埋第二樣嘢咧，一定要撈一撈佢，因為好多時候咧嗱，有啲冇咁好嘅餐廳咧，佢一般嚟講，無論你牛油果也好，沙律菜也好啦，都唔會幫你將啲沙律汁啊混和一下，因為多咗個工序咧，就會浪費咗好多伙計嘅力量。咁你去啲好好嘅餐廳咧，一般都會幫你撈一撈，等佢個味咧就會 mix 埋一齊。咁我哋撈一撈佢咧，就唔使話係咁撈喎，越撈咧佢會卸身嘅喎。輕輕嘅見我搞幾下，包得住，咁已經好好食㗎啦。同埋你越撈咧，啲咁熟嘅牛油果啊，隨時爛晒㗎啦。OK，嗱咁我哋已經可以裝盤咯喎。為咗隆重其事，今次咧出動一隻靚碟先得。咁我哋做親沙律碟咧，揾翻啲薄薄地有個弧形嘅就會好啲，因為咧有咩衣郁可以滗得到啊嘛。嗱，咁我自己咧就會落咗啲菜底先啦。咁啊輕輕咧揸佢，令到佢有啲形狀。跟住咧我哋落翻些少嘅牛油果、avocado，之後再放埋啲珊瑚草落去。咁盡可能揾翻啲撩身攣啲嘅，之後當然就唔少得放埋啲好靚嘅蝦落去咯。擺好咗整體之後咧，嗱咁我哋仲有個秘訣嘅。咁我哋淨係除咗牛油果之外咧，個沙律咧都冇乜味噶嘛。咁我哋用翻呢啲浸蝦嘅醋啦，俾翻些少落去。OK， 嗱唔使太多噶，咁啊撒一丁咁多落去嘅啫。係啦，咁啊有少少醋味，咁啊記住咧，一落完啲醋咧，啲菜慢慢縮噶啦。咁之後我哋呢啲係咩嚟咧？呢個犀利啊！咁巧買咗啲菜心喺度咧，就攞埋佢個黃色咯。咁嗰啲顏色咪更加靚咯。當然就洗好晒又靚仔咁啊。咁其實咧呢啲咁嘅飾物仔啦，我哋會叫做食用花嘅嘢咧。如果我哋做到行咧，嗌一抽呢啲叫做菜之花嘅嘢咧，做個天婦羅。嗰度已經係好貴嘅，又唔知10幾20蚊都幾支呢啲菜心花啦，係啊，所以我係用翻一啲我哋本地嘅色彩，又或者如果你覺得啊點幾粒落去會靚啲嘅，咁我哋咪點些少落去咯。今集簡單得嚟又豐富嘅海草大蝦沙律就大功告成啦。咁啊，雖然咧材料得多幾樣嘢，但係都有些少嘅學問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食到一啲化腐朽為神奇嘅一啲古方啦，同埋我哋要學識咗點樣去選購啲牛油果啦，唔使話搞咁多嘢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啦。如果中意今集嘅菜式，記得俾個 like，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咧都可以食到咁正、咁有益健康嘅大蝦沙律啦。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嚟，快啲試下先。呢隻靚嘅先，有靚嘅。睇下你有冇食過？呢個好唔好食？有蝦味，好爽啊！幾好啊！
哇，撈幾叻！哇，撈幾多白牛角？